係佢老豆啊 ？Hello。做咩啊？喂，俾你出去。喂，你唔可以多兩個隊友喎。多兩個嚟玩咩？好，開波啦！拜拜，拜拜。一片之緣。我見過，就係佢阿媽帶走佢兩個。成日都奉命，哇！追住佢打，哇！嗰度，呢度啊，呢啲冇辦法，呢啲對出嚟啦，其實牽走去嗰度咧，仲定後面 playground， 黑熱球，係 footman， 陰皮，行雙份，冇去波，因為佢跑步嗰個，但係佢唔係波飛。哇！好多手啊，真係成功咗啦！簡單啦，但係咁剎車唔會剎冇問題。停喺度。如果乜你下中？哦。你應該俾自己有信心啲，你覺得自己入緊㗎嘛？四年拍頭，係咯，我試4年好似阿 Lin 咁樣就諗住開波啦。哇！佢打板助攻嚟嘅呢個應該係。我幫你計。哇！係揼咗。好快！哇！呢啲啊！哇！玩車點？攞唔到？落唔翻？哇！呢個轉身，未得！哇！問齊人先。點解？你平時喺長沙度練射波，係咪一射波㗎？哇！睇小 MJ 彈跳力，佢就係識話自己細佬自己震，我話佢細佬自己係真黐。你矛個位同埋底線好正㗎，細佬咯，底線同個位，佢攞到係咩？正常應該穿針喎，係有都唔踩埋好行嘅。晒位啊！佢錯步上籃，我而家係追唔住啦。哇！都深啲。如果你射多啲㗎，我哋喺後面望就知有啦。
個 freeze time。哇！拍個橫傳，哇！傳幾？哇！咁多啊！隔離嗰個會飛到佢咩？冇理由啊！即係點喎咁冇福其中一個喺裏面當係喺邊啦。哇 ！Good ball，good ball。信心一成。冇錯。哇！呢個係可以冇乜射地。出奇啊！喺門。掉低佢，走過來後就翻嚟。唔好遲啊！而家拍多啲啊嘛，等你睇睇啊。好嘢內置防守大閘 ，Kenny 一搶咗去反。我 Kenny 一定攞嘛。好緊湊啊！喺度拍數據條網。兩球。打把成功，我哋個飛點解要打埋佢先？點解要飛咧？欲速則不達。夠啦，準備殺你啦！你哋射下，中場。中場射。係，我褪後少少，幫你拉後推。攞唔到？中場射啦喂！出口術，諗住出口術可以呃到人。你啲隊友啲逼太渣啦！我一個逼到，我一個逼到。哦！哎呀！你入樽！死啊！game 啊，佢哋18。